可能舞台上嘅我係一個比較 energetic 啲嘅一個感覺啦，咁但係最近嘅我係一個忐忑不安，一個好壓力爆煲嘅一個狀態啦。但係我每一日我都收到你哋就係不停地同我講加油啊！就算咩事都好，我都知你一定係可以捱得過去嘅。一定可以撐到過去，你有任何嘅壓力，你都一定可以 manage 到，最後尾你哋一定可以順利完成你想做嘅嘢。係你哋在場每一位嘅鼓勵，先可以令到我而家呢一刻企喺個台上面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到夜晚，別忘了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。記住身上有些本錢，簽多一些賬單。如若你還淘氣，你還強壯，盡管出走別折返，無需定立。相信沙，相信星辰，相信不理一切才是青春的詩。一個心便會糾纏，也許看不透而已。只看一片海，只看一片天，為止痛就拼命痛，喊就拼命喊，記得我已失去的，只要親愛的我不可以變。至少天會安慰海，海會鼓舞天，為此愛就繼續愛，傷就繼續傷，記得不必記得今天太多事，誰怕以後太易變。我要恬靜如沙，當海風吹過後放下風的真摯在耳邊，教我要燦爛如星。在昨日見面，若你在昨日見